諗過你其實係一位魔法師嚟嘅喎？而且你每日咧都喺度對自己落緊咒㗎，仲要係嗰隻唔知唔覺咁添。你每一日一起身，第一個念頭係咪我好攰啊，一陣間又要返工，好煩啊！你望住鏡入邊嘅自己，係咪成日喺度諗做乜又肥咗啊？真係好冇用啊！你面對嘅挑戰嘅時候咧，咪第一個反應就係我變得嘅啫，一陣間一唔小心又搞禍件事。呢一啲咁嘅念頭就係一道又一道嘅一個詛咒。你以為呢一啲只係普通嘅想法 ？No， 宇宙聽得出關鍵字，佢就好似一個忠實嘅小精靈一樣。你發出一句我係，佢咪開始幫你實現咯。但係唔好彩嘅係，我哋大多數嘅人都喺無意之間咧，對住自己咧落咗非常之狠毒嘅一啲詛咒。我哋成日都拎住啦，我唔夠好啊，我唔合適，唔配俾人愛啊，我係一個失敗者，一個又一個嘅標籤貼晒上自己身上。然後你發唔發現到啊？你嘅人生就活生生咁活成你口入邊講緊咁嘅樣啦。That's the point。但係一個最好嘅消息係，既然係你落咒嘅話，咁你咪可以有能力解開佢咯。同埋我哋可以換上一道全新嘅充滿力量嘅一個祝福。喺接下落嚟嘅10零分鐘，我將會帶你咧反轉呢整個嘅魔法，教你用人生入邊最有用嘅一句咒語。我而家邀請你去一個唔會俾人打擾嘅地方先，準備好睇住呢一個奇蹟發生啦！大家好，我叫阿碧，我係一個嚟自於澳門嘅塔羅牌身心靈嘅工作者。我喺呢行做咗19年啦，依家就讓我嚟分享一下啦。點解我係呢一句說話嘅力量咁大嘅啦？因為佢唔係同宇宙落緊訂單，佢係你對自己所講緊嘅身份宣告。你嘅潛意識咧，其實佢聽唔明咩叫開玩笑，咩叫我講下啫。佢將你講出口嘅喺心入邊重複嘅一切關於我係嘅一個描述咧，當做咗係一個最高嘅一個指令。當你咁不停咁樣喺度講緊，我係社恐噶，你嘅大腦咧就自然喺一啲社交嘅場合入邊咧，創造出好緊張嘅一啲氣氛，令到你真係覺得好驚啦。當你不停咁講，我係一個月光族嚟嘅，你大腦就會自動咁樣去屏蔽晒所有關於理財或者儲蓄嘅一啲機會啦。當你又喺度不停咁講啦，我係一個好臭脾氣嘅人，你嘅大腦咧就會俾咗一個權限俾你，可以亂咁發火啦。你睇下呢一啲並唔係一個預測嚟，係一個創造嚟。你喺度用一個叫做我係嘅一個模板去倒模咁倒出你現實入邊嘅人生，呢啲負面嘅一啲自我標籤，其實就會成為咗你專注嘅一啲焦點啦。你咧將所有嘅能量都俾咗嗰個你以為係你嘅嗰個自己，但係你就唔記得咗去餵養翻嗰個其實你真係好想成為嘅嗰個自己。咁由今日開始起，我哋咧就需要有意識地刻意咁樣咧運用翻呢一把雙面人嘅另外一面，將我係嘅呢一個咒語從詛咒變相成為祝福啦。呢一個唔係一個自我欺騙，係有覺知有目的嘅自我重塑啊。點樣可以創造到一個真正嘅一個魔法？正面呢一個我係嘅一個宣言要有效咧，其實我哋需要掌握3個嘅一個法則。第一個法則啦，就係用我係，而千祈唔好用我想要或者我將會係。我將會係好富足嘅，就等同於你咧同自己以及宇宙咁宣告，你而家唔係咯。你將個焦點仍然都係喺一個缺乏缺失上邊啊！你要直接咁樣去成為佢，咁你要點講咧？就係我係富足嘅，我係豐盛嘅，
感受呢一句說話嘅一啲頻率以及震動啊。好，第二個法則嘅就係你需要聚焦係你想要嘅一個特質，而唔係有啲乜嘢係你唔想要嘅咯。千祈唔好講我唔想要咁焦慮啦，要講我係平靜嘅，我係安全嘅。千祈唔好再講我好驚失敗啊！你要講嘅係我係一個非常之勇敢嘅一個戰士，我享受挑戰嘅一個過程。你將注意力放咗喺邊度，邊度就會成長，邊度就會壯大噶啦。而家跟住我心入邊一齊去感受下呢一股能量啦。我係平靜嘅，我係安全嘅，我係勇敢嘅，我享受成長嘅過程。第三個法則，帶住感覺去宣告，呢一個就係最關鍵嘅一步啦。文字咧，其實佢係個囊，係個骨架嚟嘅啫，感覺先係血肉啊。當你咧去念出嚟我係富足嘅時候咧，你必須要加入嗰種咧真實嘅、好富足嘅，帶嚟嗰種輕鬆自在同埋嗰種喜悅嘅滿足感。你身體咧係真係要放鬆，嘴角要上揚嘅噃。神經科學已經證明咗啦，你嘅大腦啦其實係分唔清事實真正嘅發生，或者你生動想象出嚟嘅發生噶。當你啦用嘅一啲強烈嘅一啲情緒去感受嗰個已經係嘅一個狀態嘅時候咧，你嘅大腦啦就會幫你去重新去鋪線，去建立全新嘅一個腦神經回路啊。佢唔係一個空想嚟，係對於大腦嘅重新訓練。接下落嚟啦，我而家誠邀你啊，同我一齊大聲咁樣讀出嚟。如果環境咧係唔允許嘅話，咁我哋就喺你嘅心入邊，用你心入邊最大嘅一個聲量嚟吶喊佢出嚟，俾我哋有幾分鐘嘅一啲時間去專注地將個高能量嘅我係嘅宣言植入去你嘅潛意識。我念一句，你跟住念一句，或者一齊念。準備好你嘅身心，我哋而家開始啦。我係完整噶，我本身就係非常之富足，唔需要向外邊求。我係值得被愛嘅，我敞開自己去接受一切愛同埋善意。我係有力量嘅，我有能力創造出我要嘅生活。我係健康嘅，我嘅身體充滿活力，能量喺每一個細胞之間流動。我係富足同埋豐盛嘅，金錢同埋機會會以各種美妙嘅方式流向我嘅生命。我係平靜嘅，喺風暴嘅中心，我依然都係嗰個穩如泰山嘅中心點。我充滿智慧，我可以對自己做出一個最好嘅一個選擇。我係喜悅㗎，我選擇睇到生命中嘅光同埋美。我係自由㗎，我可以自由成為最真實嘅我自己。我係感恩㗎，好感恩呢一刻。感恩我擁有嘅，同埋我之後所擁有嘅一切，感受呢一股能量喺你身體入邊流動。呢一刻嘅你，佢就係真實嘅你啦。你感覺點啊？你啱啱咧完成咗對自己一個深深嘅一個祝福，但係你要記得啊，魔法佢唔係一次性嘅一啲煙火，而係咧需要日日持續咁點亮嘅一啲燭光。呢一個我係嘅練習咧，我邀請你每一日都做。啱啱瞓醒嘅時候咧，對住塊鏡去講，成為你嘅一個日間嘅一個儀式。臨瞓前啊，再講一次啦，讓呢一個能量喺你休息之間，喺睡夢之間去繼續去幫你操作。當你有下意識去想講，哎呀，我真係一個死蠢嘅時候，我真係好黑仔嘅時候，呢
你要有覺察、有意識咁即刻停落嚟，呢啲舊習慣拉你翻去喺嗰個當下咧，做一個有力量嘅一個選擇，用一個正面嘅我係嚟取代佢。譬如將我好攰改成我需要休息一陣，我係一個會照顧我自己嘅人。將我唔得改成為我喺度進步緊㗎啦，我繼續去嘗試。你嘅人生啊，你嘅人生其實佢就係你嘅全部啦。我係嘅一個總和啊，由今日開始起啦，成為一個有意識嘅樂奏者。你嘅語言就係你嘅世界，你嘅宣告就係你嘅現實啦。我係阿碧，我喺呢一度咧，衷心祝福你。你要記得啊，喺呢個世界上邊咧，有一個人真心咁相信你嘅，嗰個人嘅名啊，就係藏喺你下一句我係嘅入邊啊。我哋約定好下一條影片見，拜拜。